亦都好多謝我哋堂嗰團隊嘅大領導，榮譽飛馬 Candy 姐俾機會我上嚟分享，係真係好多謝 Candy 姐，真係我見到我哋嘅標哥喺度。咁其實我個名叫周彩玉，咁我其實好細個咧就已經有一個夢想，就開一間美容院。咁我個美容院咧真係開咗，我喺25歲嗰陣時開咗間美容院，叫容彩美容屋，係啦，我媽咪幫我改名。咁嗱，其實喺呢度我做咗30幾年，咁喺做美容方面咧，因為手停口停啦，好多時就係要交租啦，要請伙計啦，要找數啦，其實唔識做生意，係啦，成日都係碰壁咁樣嘅。咁喺試過有一次咧，喺17年嗰陣時，我就好意外咁跌倒咧，跟住我就跌敗咗隻手。我哋做呢啲自僱人士咧，就係手停口停㗎嘛。咁我就有3個月係做唔到嘢嘅。咁當時我係接觸咗直銷公司，咁我就知道原來咩叫 Plan B 嘅計劃。咁所以我一直咧都有食保健品嘅，咁但係要發展咧係真係好難。咁直至到喺22年嘅1月嗰陣時，咁疫情好嚴重啦，美容院我開唔到門啦，咁係要交租啦，我嘅生活費都需要㗎嘛，係咪？咁我朋友介紹話，喂，有一個產品喎，係識得嘅共識。哦，咩嚟㗎？因為咧，其實我咧就打針嘅幹細胞我聽過，好貴，呢個好似對我好遙遠嘅事。咁但係茶嘅護品咧，我覺得麻地啦，都幾貴一支嘅。咁但係食落肚嘅話，真係未聽過。咁我就當時就去咗一個私房菜，咁啊見到我哋榮譽飛馬5 Candy 姐，當時佢就好發奮咁去做。當時佢只不過係個孔雀嘅啫，但係即係佢感染到我咧，第2日就即刻加入咗呢間公司啦。咁但係我當時都係乜都唔知，我就係俾佢感染到我入嚟嘅啫。咁我就放低產品，我覺得呢個產品係好貴啊，我賣咗佢好過啦，因為我做買賣生意㗎嘛。咁啊，但係諗下，其實都係要自己食下先嘅咁樣。咁但係呢個產品我當時我就覺得得唔得㗎？因為我接觸咗好多保健品咧，食又唔係好效果，唔食又冇乜問題。咁我就嘗試咁樣啦。咁但係好神奇，其實我咧，大家見到我個身形都比較大啲嘅，係咪？咁咧其實咧，我咧就因為勞損啦，做美容咧，好多時會靠手啊、靠腰同埋靠腳去支撐自己嘅。咁我身體都幾重份量嘅，所以我膝頭哥係退化得比較特別快嘅。咁所以好多時就成日都會跌到喺地下啦，碰到手損腳損。所以我頭先就講，我有一次就跌一跌，咁我3個月就做唔到嘢咁樣嘅。咁但係接咗個產品之後，我發覺咦唔係喎，我個人輕鬆咗好多喎，我可以去跑步去追巴士，嗰一下你會覺得哇，簡直係神啊！我覺得有個產品咁勁嘅咩咁樣？咁我咧就覺得身體好咗之後，通常人都係咁樣放埋一邊，因為我唔係好緊要嘅事啦。但係咧，我就見到嗱，其實喺22年1月嗰陣時我加入，咁我哋嘅糖果團隊咧就喺22年嘅4月成立咗嘅。咁我就睇到我好多嗰啲同期入嚟嗰啲 partner 咧，佢哋個個都好有成績，咁即係呢個團隊好掂啦咁樣。但係因為我咧就比較安於現狀嘅人嚟嘅，33年做一間嘢，係啦，33年做一間嘢咁樣。咁我安於現狀，咁我就繼續做翻我嘅舒適區啦咁樣。咁但係喺7月嗰陣時，23年7月嗰陣時，我就見到公司搬咗嚟呢度，哇，虛冚得好緊要。我就諗緊我自己其實係咪要思索下自己嘅人生咧？其實我今年已經60歲㗎啦，我人生仲有幾多個10年咧咁樣？咁我諗下，係咪真係要放棄我幾廿年嗰個安全舒適區咧？咁所以喺23年10月嗰陣時，我就結束咗自己間美容院。咁喺24年1月嗰陣時去咗新加坡嘅週年慶，哇！虛冚得好緊要，即係大開眼界。因為喺我係喺一個好舒適區嘅30幾年嘅舒適區裏邊，我係眼界好淺。我只係每一日係諗緊我點樣去交租，點樣去生活。其實我係消耗緊自己嘅生命嘅嗰陣時。咁
咁所以咧，我就喺睇完呢個表揚大會週年晚宴嗰陣時，我就決定全力加入喺度發展。咁喺呢度其實都差唔多年紀啦，真正咁樣。咁我好多朋友梗係當然要俾心機啲整靚自己嘅樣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好多朋友都同我講，佢後生咗10年喎，我自己冇做美容嘅，因為賣花姑娘插足業啊嘛，係嘛？咁我咧就最好係啲乜嘢咧？其實喺呢度其實好多時我哋自己喺度發展嗰陣時，屋企人都會反對，係咪啊？好多人都會反對，但係我媽咪好支持我，係我媽咪好支持我嘅。咁我媽咪咧，其實以前咧佢就行唔到路啦，隻腳又痛啦，因為佢同我差唔多 size，即係我第時嘅83，我媽咪今年83歲，即係我23年後我會好似佢咁嘅樣。係啊，咁咧係啦，我媽咪嗰時咧以前咧係啦行唔到嘅，咁咧你叫佢食飯行樓梯佢就鬧你㗎啦。請佢食飯都俾你鬧，都俾佢鬧咁樣係咪啊？咁但係我發覺佢而家唔係喎，行得快過我，同佢去深圳咧食嘢咧，佢跑住咁去㗎。咁同埋咧，佢以前行唔到路嗰陣時咧，我就同屋企人商量，點樣請個姐姐服侍下佢啦。因為當時我唔係同佢住嘅。咁我媽就話請姐姐，梗係唔好啦，偷晒我啲嘢，係嘛？但係而家咧，我搬咗同我媽咪一齊住。我媽咪咧係幫我照顧我隻狗仔啦，係啦，我隻狗仔18歲，照顧埋我啦，洗衫煮飯啦，係啊，仲要咧個月我同佢去旅行喎。哇！你話啦，其實最好係啲乜嘢咧？我同媽咪一齊喺度發展嘅事，有共同嘅語言啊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㗎，我真係覺得好感恩啦！終於有呢個平台俾我哋屋企人咧咁好嘅互動啊，係啊，真嘅，係啊，嗱，我分享就到而家，多謝大